而家喺香港嗰度咧，係根據翻衛生署喺2006年嗰個調查咧，係每10個70歲以上嘅長者裏邊咧，就會有1個係患咗唔同程度嘅老年痴呆症嘅啦。老人痴呆就老咧，冇晒記性啊，啲嘢就記唔到屋企喺邊度住啊，翻唔到屋企啊咁樣。手腳遲鈍嗰啲啦，個腦唔清晰啦，咁咪老人痴呆啊！腦部嗰啲細胞死咗唔生翻啊嘛。老人痴呆逐漸失去記憶咯，唔認得自己啲屋企人咯。咁痴呆症其實係一個症狀嚟嘅，即係話呢啲咁嘅認知功能咧係衰退咗。通常咧指一啲係好慢嘅病變嚇，即係甚至乎譬如1-2年佢慢慢衰退嘅嚇，咁呢啲就叫痴呆症嘅症狀。咁一般上咧就係最早嘅出現嘅問題咧就係冇記性嚇，就咧成日都問翻同一條問題啊，最近發生嗰啲事啊，或者你要俾一啲嘢去記住，咁咧佢又唔係好記得咁樣。本身咧係可以有幾十種唔同嘅病咧可以引致嘅，其實最主要嗰個咧就係我哋叫一個叫阿爾茲海默氏症呢個病，咁咧呢個咧就佔咗大概6-7成嘅痴呆症咧都係由佢引起嘅。咁另外大概有2成度咧係屬於個血管性嘅痴呆症，就係話我哋啲血管咧係即係閉塞啊、唔通暢啊，咁引致咧腦部咧就缺血啦，咁會一路退化。咁剩翻個5%度咧就係其他嗰幾十種病加埋晒一齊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認識老年痴呆症咧，其實最主要我哋而家講嘅咧都係講緊呢個阿爾茲海默氏症呢個病。其實而家冇一種藥物咧可以根治到呢個病嘅嚇，咁所以咧現存嘅藥物都係會舒緩同埋延遲個病嘅退化嘅。咁有2大類嘅藥已經係批准咗係使用啦嚇，咁但係呢2類嘅藥物咧都係頭先所講啦，就可以輕微地咧就增加佢個認知功能，咁但係咧就唔會話突然之間好翻好多。咁都係譬如對記性好少少啊，個人冇咁混亂啊，咁樣嚇。目前咧，因為人口老化嘅關係啦，咁呢個係全球出現嘅問題嚟嘅，咁變咗患咗老年痴呆症嘅人士，其實個數目咧係越嚟越多。咁如果去到80歲以上嘅老人家裏邊咧，差唔多係有3成嘅人咧都會患咗呢個病㗎。咁喺每一個家庭裏邊，如果一對夫婦佢哋自己各方面都有父母嘅話，咁即係屋企隨時係4個嘅老人家喺度。咁如果佢哋係一路活到80歲以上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4個長者裏邊，差唔多有1個已經係會患咗呢個痴呆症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話呢個痴呆症嘅問題咧，差唔多係每一個家庭都將會面對嘅一個問題嚟嘅。咁因為我哋知道有時因為唔懂得點樣去照顧痴呆症咧，而令到屋企人係好多嘅壓力喺度，咁會造成一啲家庭之間嘅糾紛啦，甚至唔好彩嘅會出現到一啲虐老嘅問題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哋唔想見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希望每一個人都好好咁去認識呢一個病，各國嘅社會咧亦都開始多啲去注重呢一個病症，而係俾多啲嘅資源落去幫佢哋。如果譬如話佢真係喺初期階段驚佢唔識翻屋企，我哋可以做嘅預防措施就係咩呢？可能幫佢帶啲額啊、帶啲鏈啊，刻有佢嘅名啊、一啲屋企人聯絡嘅電話啊或者地址啊。當真係唔好彩走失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可以好容易揾翻佢。其實叫嘅情況，我哋可以做嘅第一，了解咗佢做咩事叫先。可能譬如話好簡單，佢想飲水啫，只不過佢表達得唔好，咁我哋可能都係用頭先我哋講嘅個態度比較親切啊。其實你有咩想要啊？可能佢係淨係肚餓食塊餅，其實佢個叫嚷嘅行為已經會停㗎啦。去了解咗佢嘅情況先。咁如果譬如話唔係喎，佢只不過係一個我哋叫 attention seeking， 希望有啲人關注佢嘅。咁我哋可以咧用另外一個方法，就係可能 distract 下佢，可能叫佢幫我哋做某啲嘢。嗱不如咁啦，你依家幫我摺衫，攞啲衫俾佢摺啦。因為其實可能佢覺得坐喺度冇嘢做。咁佢咧想揾人注意下佢，咁如果我哋俾啲嘢去做，分散咗佢注意力咧，其實佢叫嚷嘅行為又會少咗喎。有時問佢啲嘢未食飯，成日都話自己未食飯咯，其實就食咗飯㗎。其實佢哋出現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佢哋有陣時會唔記得咗食咗飯未，
有啲可能話：喂，我成日都嗌住未食飯喎。有啲可能就算到咗時間食飯都唔記得咗。咁我哋喺呢個情況可以點樣幫佢呢？咁譬如話佢唔記得食飯嘅，我哋可以教佢睇時間表啦。每日 set 定一個時間表，規定某個時間某個段落就係食可能早餐啊、晏晝啊或者晚餐咁樣。咁咧希望培養咗佢個習慣，希望佢記得。除此之外，我哋可以用一啲輔助嘅工具，譬如好簡單嘅用鬧鐘，我幫佢校咗啦，12點鐘夠鐘，個錶嘟嘟嘟或者個鐘嘟嘟嘟嘅時候，佢會有個警覺性啊，知道呢個時間可能要去做某啲嘢喎。咁等佢希望聯想到啊嗰段時間去食飯嘅。咁食飯嗰度我哋多數都會咁樣啦。坊間都有好多志願團體，一啲我哋叫非牟利嘅團體，譬如話我哋講嘅耆智園啦，係賽馬會所舉辦嘅耆智園啦，同埋一個叫做香港老年痴呆症協會。咁其實佢哋咧都會有啲唔同嘅訓練俾，無論係患者啦、嗰啲照顧者啦，甚至乎一啲頭先我哋講嘅可能一啲照顧員啦，俾翻佢哋一啲定期嘅一啲唔同嘅訓練嘅方法啦，可能一啲最新嘅資訊啊，等佢哋都了解翻點樣去照顧啊，又或者點樣去訓練翻我哋有老年痴呆症嘅患者，減低佢哋衰退嘅情況發生嘅。喺目前嚟講咧，喺香港嘅照顧痴呆症嘅政策咧係比較缺乏㗎。咁但係喺社會福利署裏邊咧，佢哋對於一啲住喺院舍裏邊嘅老人家咧，佢哋就會俾院舍一啲嘅叫做痴呆症嘅津助金。咁係希望院舍咧係能夠有些少嘅津助，咁可以咧喺請人手嗰方面咧，或者其他嘅設施嗰方面咧，都可以有一啲嘅幫補啊咁樣咯。嗱，我哋撇除咗藥物上面嘅治療啦，其實喺非藥物治療咧，其實近呢10幾年咧，其實會喺個社會啦，都會有好多資源擺喺呢方面嘅治療活動上面。譬如話咩咧？譬如話喺我哋職業治療師啦，做一啲職業治療，咁有啲唔同嘅小組。譬如話我哋一般會有一啲現實導向嘅小組啊。其實所謂現實導向小組咧，最主要我哋希望透過咧每日俾一啲現實嘅資訊去，包括咗每日嘅年月日嘅資訊啦，時間嘅資訊啦，一地點嘅資訊啦，或者氣温啊等等嘅資訊啦，希望咧響每日有充足嘅資訊去 update 佢哋啊，同埋不斷提醒佢哋啊，原來依家咧係咩時間咩年份，等佢哋唔會同個社會脫節得太犀利，亦都同個現實唔會脫節得太犀利。另一個比較常做嘅小組，我哋就叫做懷緬小組。咁可能咧早排新聞都有講過，會介紹下嘅。最主要我哋所謂嘅懷緬小組咧，係做一啲好似懷舊啊、復古啊嘅一個活動嚟嘅。最主要希望透過呢啲活動咧，等啲老人家咧去諗翻以前嘅生活。一嚟咧刺激佢哋咧同外界溝通，二嚟咧等佢哋了解翻呢啲嘢其實係以前發生嘅，就唔係而家發生嘅。打麻雀其實都會幫到老人家手喎。其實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叫一啲麻雀小組啊。其實咧希望透過玩打麻雀呢個活動咧，希望增加佢哋咧個短期記憶，因為其實我哋打麻雀呢個活動都其實幾複雜嘅，要諗下記下自己攞啲咩牌啦，想做啲咩牌啦，記下哇呢啲牌出過幾多次，其實都有。除咗開課分之外，課一個開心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仲可以希望透過呢個活動鍛鍊翻佢一啲短期嘅記憶嘅。由於患咗呢個病嗰啲患者咧，好多時佢哋因為嗰個認知能力受咗損啦，咁同埋佢哋對生活各方面嘅一啲嘅判斷力咧都出現咗問題，咁而令到佢哋咧係出現一啲生活上嘅危險性啦，譬如佢哋可以唔知道危險，或者係喺街上面唔識得返屋企啦，或者喺屋企裏邊做出一啲危險啲嘅行為，譬如話有個婆婆試過打開個窗花，佢就當係屋企嘅鐵閘，咁就一隻腳就踏出去啦咁。咁其實對佢嚟講係好危險㗎。咁照顧者咧要經常咁樣去照顧住佢哋，差唔多係要寸步不離咁睇住佢哋。咁對佢嚟講壓力好大嘅。咁我哋希望咧，所有嘅照顧者自己都留意到，除咗要照顧佢哋個屋企人之外咧，都要多啲關心返自己嗰個健康，多啲留意自己放鬆嘅心情，用平常心去面對佢哋，明白到佢哋好多嘢咧，唔係個患者自己想咁樣做，而係佢哋自己都控制唔嚟嘅。個病係直接咁影響住佢哋，唔關乎佢個人嘅問題。我哋多啲去接納翻佢哋一啲比較奇怪一啲嘅行為，處之泰然，咁變咗自己咧就可以減輕好多嘅壓力啦。
我哋唔好用一個責怪嘅口吻，或者話一個鬧嘅口吻，因為如果調翻轉係自己嘅話，俾人責怪又或者俾人鬧嘅時候，你都唔係太容易接納嘅。我哋希望用一個比較溫和少少嘅態度，譬如話乜嘢呢？我哋最開頭以前去可能自己識得走去沖涼，自己有自覺性去沖涼嘅，咁我哋依家呢，可能幫佢準備好晒啲嘢啦，準備好晒毛巾啊、底衫褲啊、換嘅衫啊。準備好水啊，咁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話，幫你準備好晒咯，係時候沖涼咯，咁我哋試下用呢個方法去做。